就停一停先，抽獎停一停啦。你仲有冇嘢想問我哋嘅咧？又或者可能有啲嘢仲擺喺個心度嘅，未搞得清楚嘅，你亦都可以問。又或者有冇啲朋友話喂，唔係U 姐阿子琪隻戒指咧，我真係好想要啊，可唔可以再俾我睇多次啊？又或者你哋想睇啲乜嘢咧？咁樣啦。昨晚同一個價錢嘅芙蓉綠係3688，一個高冰，一個不是高冰。昨晚同一個價錢嘅芙蓉綠3688，一個係高冰，一個不是高冰。你要睇埋個色啊！你要睇個厚度唔一樣，第一厚度唔一樣，厚度 size 顏色，厚度 size 顏色題材嗰度唔一樣。首先芙蓉綠咧有綠啲同埋淡啲。我想睇啊，買肉鴨啦，睇冇肉鴨㗎嘛，冇肉鴨，冇肉鴨。有手鏈，有手鏈，冇肉鴨。哇！我今日見到條手鏈好靚。係嗱，我首先同你講下先，同樣嘅價錢咧，如果佢都係叫芙蓉綠咧。首先佢尺寸攞啲頂級嘅出嚟啊！哇，你真係識嘢，叫我哋攞啲頂級嘅出嚟。係啊，佢講緊你單品啊。哦，單必係嘛？單必係嘛？咁單必咪啱咯，咪就係唔同 size、唔同厚度、唔同題材咯。唔同題材。你例如瓜嗰啲一定係貴啲㗎，例如你葫蘆又係貴啲㗎。係啊，葫蘆啊瓜。葫蘆啊瓜啊，平安扣啊嗰啲咧，咁佢咪高冰咯。薄啲高冰嘅話，咁佢咪冰啲咯，透啲咯。但係有冇正陽綠？有。CM 啊，唔好挑戰啊！有，唔好挑戰啊！如果你要嘅話，我都可以攞件出嚟，直接 mark 個價俾你睇啊！CM 我話俾你聽，我平時咧都想挑戰下咧阿子琪妹妹，但我話俾你聽，我今日我睇完之後真係冇挑戰，佢真係乜都有。你要蜜翠係好難有，一樣有。你要龍子佢一樣有。你要咩正陽綠啊、辣陽綠，唔係正陽綠咁簡單啊！佢嗰啲直情係玻璃種嘅帝王綠都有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嚇死人啊！真係嚇死啊！唔使客氣，所以姐乜都有應該嘅。首先咧，我哋作為一個商家亦都好啊，作為一個朋友都好啊，分享俾大家一啲好嘅知識咧，係對大家有幫助。子琪嘅翡翠件都好靚，想問下 U 姐，你之前去你老公度買翡翠係咪都係 A 貨？梗係 A 貨啦，梗係 A 貨啦。崔時我係 U 姐全球直播第一日，企喺呢一度。我從來做嘅嘢，從來都係 A 貨，我哋嘅翡翠，我係冇做過任何一樣咩 AB 貨呢啲冇㗎，係冇啊！所以我想話俾你聽，全部都係 A 貨，全部你哋有證書㗎嘛？又或者你自己全部出去可以去測試，測試完之後，我亦都話俾你聽，亦都賠翻錢俾你。係啊，真係㗎！睇高冰嘅頁，幾時有機會睇手鐲？要真係下一次，又或者未必再出鐲啦。KY， 晚上好，拎出嚟睇睇係咪啊？好，想要龍子嘅手鐲嗱，龍子咧真係唔好。喺直播間入邊咧，首先龍子嘅手鐲咧係冇可能出現，但係龍子嘅吊墜係有可以出現，係啦。因為龍子嘅手鐲一個手鐲去到幾百個，唔係話俾你知幾百個，但係龍子嘅吊墜咧，可能大家幾萬蚊或者萬幾蚊細件啲嘅咧，真係萬零蚊都可以買得到。因為龍子嘅手鐲，如果你仲要帶種水、帶冰感，嗰啲係好貴嘅，真係好貴嘅。即係講句難聽啲啊，所有嘅姐姐，即係響子琪呢度，子琪唔想因為大家可以接受嗰個價位，然之後打啲咩美顏燈啊、噼里啪啦嗰啲嘢去呃你。首先我哋今晚其實完完全全可以從開播賣貨賣到而家，我哋都可以打到條數好靚仔。但係我哋足足用咗2個半鐘去同大家講解咗所有翡翠嘅專業知識，係咪？喂，呢家勁啊！你知唔知佢哋講乜嘢啊？子琪嘅翡翠件都好靚，我老公唔係啊，呢個覆咗去啦。以前咧，佢哋淨係同我哋講咧，我想睇葉啦。呢家你知唔知我哋識打咩啊？我要高冰葉。要高冰葉係嘛？咁啊得啦，最緊要你哋識嘢得。OK， 嚟，拎出嚟睇睇。OK， 冇問題。呢個朋友仔阿 CM 佢想睇嗰個咩㗎？佢想睇嗰個咩綠啊？綠色，洋綠色，係啦。嗱，玉鈪我哋呢家就冇玉鈪，係啦，唔出玉鈪啦。因為如果你哋真係想要玉鈪嘅話咧，其實我建議你哋咧戴珠串，因為其實呢家戴珠串咧比玉鈪嚟講咧
個價位啦，個入手啦，嗰個嘅靈活度係更加好啊！因為有陣時你好似肉鴨咁樣咧，其實係剝唔到噶嘛，係好難剝噶嘛。咁但係你帶豬串嚟講嘅話咧，就方便啦。我中意今日帶呢條又得，聽日帶嗰條又得，或者我唔帶都 OK，啱唔啱？同埋個靈活度啊，靈活好多啊，所以未必一定係帶肉鴨咯。係啊，同埋咧你可以個豬串嘅話咧，其實係方便好多。所以我自己都想買豬串。好正常啊！我自己都想買豬串。嗱，係啊，俾你哋睇下啲正陽綠。嗱嚟啦，正陽綠嚟啦！嗱，一步一步嚟，同埋要熱，一陣間要埋熱。要乜嘢？嚟，我去攞個高冰熱過嚟，攞個高冰熱過嚟。嚟啦！要睇正陽綠嘅姐姐，打一睇正陽綠，唔一定買啊。係啊，睇下先。正陽綠，要唔要睇正陽綠？如果要睇正陽綠嘅，打個1字先。哇，好勁！呢一盤基本上我頭先晏晝睇嗰盤嘅迷你版都係好靚，陽綠色好靚，唔使講啊，靚到咁啊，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靚唔靚爆鏡？攞隻開箱紅嗰隻俾我。太靚啦！夠唔夠靚啊？夠唔夠靚？嗱，如果